有個好消息想同大家講嘅，咁就係咧冰姐的花樣人生咧個訂閱人數咧就啱啱係過4萬啦，咁啊好開心啦！我喺度想同大家講咧，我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同埋鼓勵。咁其實去到4萬的人數咧，就代表我有啲計劃我都想做嘅。其實咧訂閱人數去到3萬嘅時候，有人就提議啦，就話不如搞個網聚啦。咁其實咧由開始到而家都差唔多接近2年啦，有好多朋友咧由第一集我講鄭文雅開始咧，就一直係有留言支持到我而家嘅。呢啲朋友我真係特別感謝佢哋，中間亦都有好多鼓勵嘅説話啦。呢啲其實全部咧都係令到我可以繼續前行嘅一啲嘅鼓勵同埋動力咯。咁其實我心裏邊就係，如果我要去到5萬嘅話咧，我有啲咩可以同大家一齊即係玩嘅咧，或者慶祝咧咁，可以係網聚啦，又或者可以係搞個 disco night 一齊跳舞啦，又或者冥想營啦，我哋一齊去露營啦，即係好多嘢都可以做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就想問大家，你哋有冇意見咧？咁啊，由4萬去到5萬，當然都要一段日子啦。咁喺呢段日子裏邊，我希望大家都俾啲意見我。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我會努力，我會加油，同埋繼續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嘅。我哋快啲一齊幫我手去5萬。咁另外咧，又想做少預告喎，因為大家見到我除咗我講我嘅人生古仔啊，我嘅經驗之外咧，我而家想加多啲嘢，因為我覺得衣食住行裏邊咧，食係好緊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會咧就係開始一個新嘅系列，叫做冰姐嘅零負擔廚房，同大家講下關於食物嘅重要性，同埋咧又一齊去學下、分享下點樣去煮食物。咁希望大家咧就繼續支持，同埋繼續俾多啲鼓勵我。